就喺度切緊鮑魚粒粒啊！鮑魚粒粒炒海膽飯啦！切得幾有心思喎，老公仔。一片片咁切出嚟㗎。係，小生啲切下，慢慢切。好啦，老公有咩想同黑粉講啊？你成日話我唔識煮嘢喎。丁偉西、丁偉閪，死黑粉！嗱，而家切緊啲鮑魚嚟啊！又話喺酒樓打包翻嚟啦，你有冇個睇啊？你老母食鹹水草，嗱睇住切啦，屈得就屈。我喺新買啱喺市場買翻嗰啲生排骨，佢又話唔係我煮，話睇唔到我煮。我尋晚差唔多煮熟，差唔多上碟先影啊！又話我喺出邊打包翻嚟屋企兜兩下。打你老母！咁樣翻。你老母唔陰打包啦！啲死黑粉入邊句衰嘢唔噏㗎，佢老母個臭貨啊！黑人憎嗰啲就係邊個黑粉唔黑人憎㗎？我哋周街人真係歡迎我哋嘅，黑人憎到死啊！死黑粉啊！你快啲收手啊！唉，你想冚埋啲嘢收手啊！唔係你真係做乞衣嘅嘢啊！你又做啊！你老母個臭貨，係屈又屈，冇嘢好講。冚家鏟收完嗰幾廿蚊黑金啊！要交貨亂屈。我依家咁切啊！你老母，你老母臭貨。自己啊，個菜一台都煮一出嚟啊！我點會叫你煮啊？又話我唔識煮嘢。有冇你識煮啊？啲死黑粉講嘢啫。啱買翻嚟啲排骨影俾佢哋睇啊！佢哋就尋晚話我話要去買之時要影俾佢睇，話係自己買過就信嘛。咁我咪今朝買翻嚟都啱，買翻嚟都影俾你睇啦。又話冇睇到我煮，又話係我屋企人或者。你阿豪生同我煮嘅咁衰，阿豪生煮嘢真係冇我咁好食。冇㗎，我個靚老婆煮嘢啊！咁入個廚房出得廳堂啊！你個丁位西油啊咁撚衰，你就話口又臭嘅。你老母唔孖啲唔得嘅，孖少啲你唔得啊！你嗰啲冚家鏟啊！係啊，我老公佢煮嘢真係冇我咁好味㗎，真係啊！我比較中意食我自己煮嘅餸。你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啊！你冚家鏟，喺你睇行路咧，中爭嘅頭啊，中崩頭啊，睇住。我喺你冚家鏟，卜崩鼻啊！呢啲冚家鏟啊，有邊句好啊先啱啱講嘢啊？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。佢阿媽隻西又俾人嚼。係又話我啲海膽喎，又話要我生食先。話我夠膽生食先證明係正嘅喎，我做咩要生食？我從來都唔生食嘢喎，我諗住攞嚟炒海膽飯啊，同呢啲粒粒炒嗰隻噃。又話我有咩買得起垃圾海膽啊，就話要我交翻間公屋哦。你唔通你買400蚊嘅食物，你就要去交翻你公屋，咁你去交啦。咁撲街！你哋咁黑嘅點解啊？你阿媽隻西啊，就咩啦？你估到係400萬啊？400蚊啫噃，買一斤海膽咧就話要我食低垃圾海膽就話要我。垃圾，你阿媽嗰隻嘢就垃圾，生個垃圾出嚟。你阿媽隻西啊垃圾，生埋晒隻都係衰人嚟嘅。就話要我交公屋，佢妄想症啦，佢哋真係有精神分裂㗎，交妄想啊！香港你揸 fit 啊？香港你話事啊？醜唔醜啊？我合法合規去交俾公屋啊！你哋成日阻撓我發展，我點有錢買到屋啊？咪咯！我唔自公屋自街啊！你第日我哋得逞啊嚇！你哋逼到我哋自街，你又得逞啊！你諗都唔使諗啦！你真係咁黑心！你老祖隻西！你唔阻撓我發展，我唔使幾耐，我揾到一間屋錢，我咪退公屋，咪搬咯。根本我兩公婆。咁樣大家咪好咯。你嗰啲黑心人唔係㗎，你係立心不良，你根本係想令我哋搞我哋啫嘛，害我哋啫嘛，滾陣殺字。趕絕我兩公婆啊！你好開胃咩？冇得我哋揾食，你個衰人！我遲早揾你啊！你老母你黑粉有撚用咩？好乞人憎，講起身真係好乞人憎。我第日做生意啊，你走過嚟搞我啊！你夠膽啊！
劈佢好似劈西瓜。我唔使劈佢啊，我又唔會殺佢，我要佢殘啫，炒殘咗佢得㗎。我大把人馬，我呢啲黑粉，你聽我啲成日黃絲講。不過又係用呢啲嘢搞死嘅啦，即係搞掂佢啦，唔使劈佢嘅。唔使劈嘅，唔使劈嘅。係啊，唔使劈佢。女人嘅就揾隻塞撚住嗰個門檻。講係咁講啫。咪咯。係啊，一時衝動係咁講啫，真係用到計氣做嘢，我洗碗都發都唔使觸煩啦。使鳩我哋做啊！你都悔恨終生啦。我大把啲儀器仔都幫我哋手，使鳩你好似黑粉咁啊！啊，講見黑粉黑人憎啊，個個都話。你哋啊，自己殘咗都未知咩回事。自己搞，佢哋自己搞掂自己啫。我哋唔使搞佢㗎，我哋大把儀器仔女幫我哋㗎。唔使我哋出手。唔使啊！係啊。啊，幾樣多都別人知道就未曾知過個洗點寫個洗字，啊，係啊，個洗字啊，唉，頭先幾開心，我食緊鮑魚粒，點解俾咁臭貨，啲死人黑粉，啲粉即係立心不良咩？立心不良。呢個都係壞人壞到震嘅人。嗰個丁偉西又話佢冇撚用，你黑粉跟住揾食。成日無聊我屈我。你個黑粉跟住揾食仲更加冇撚用。離譜到屈我無國界嘅單嘢啊！咪啦，屌你哋冇屈啦！直情係成頭碌落嚟屈我。一先佢又唔知道我咩嘅，以為我冇，以為我冇火氣嘅，點知我個人乜嘢得啊？叫個死人丁偉西翻嚟同我切磋啦，我讓佢2招啦，你乜夠撚膽翻嚟啊佢啊！佢老母又話將來不正，我一定要同佢算清嘅。係啦，我而家話賤人啊！英國嘅嘢，我乜嘢各位有人喺度，我朋友多。不過我哋收爭我哋個蒲灣出嚟啫，我而家就話。呢啲啊冇事搞，聽嗰時係黃絲講嘢，你死狗你！啊，食慳啲又笑人哋窮食唔起啦，冇錢食飯啊！係啊，又笑我哋乜乜。我哋食豐富啲又話乜嘢？即係踩我哋啦！食豐富啲又話交公屋，你有妄想症有精神分裂，你就去入青山啦，洗黑粉。你有撚權話事啊？政府嗰啲嘢，你揸 fit 啊？你冇啲冚家產呢啲黑粉。人哋幾多富，你唔去講。咪啦，又幾多富戶啊？因為你又唔搞，係搞我兩公婆。搞。佢搞還搞，佢想人哋交公屋，還想人哋交公屋，最賤格卑鄙到佢令你嚟封殺我哋冇得揾食啊！啊！你又要想我哋1蚊都揾唔到。我第日出去揾食啊，揾我啊！你冇得行埋嚟嗰個我殘嘅嗰個，夠膽啊！我大把人馬喺度歡迎你哋，你阿媽隻臭貨啊！我憎恨到佢啊！真係我真係想，真係啊！唔使理佢，嗰啲唔使你話殘佢嘅，唔使我喐手嘅，大把人幫我。我啲義氣仔女喺度跑江湖。佢仲禮還自曲，仲滿口歪理，仲話我哋係咩壞人喎！佢阿媽隻臭貨壞人。咁賤格嘅喎！我哋壞人。真係要我兩人逼到我兩人真係要唔使理㗎。見紅。係啦，唔好理佢。我哋嗰啲華榮對佢啲黑粉落多啲手段，大班人幫我手啊！同佢搏到陣啊！佢惹到我去到最盡啊！話你聽。我都幾講笑㗎，我唔未嬲又未嬲。我都幾10歲啦，我搏。因為我善良真係次次退讓逼人去忍起。我都幾10歲啦，佢哋後生度。佢就次次逼埋嚟啊！我同佢玩波咪玩盡佢啦，我都幾10歲啦，喺社會喺世界咁捱咗幾廿年啦，同佢哋玩波睇佢邊個輸啊！佢嗰班賤黑粉，佢就屈我哋到處有我哋個中粉同我哋打招呼嚇，問好，
佢哋就唔瞓得啦，就成日喺無聊，我哋有咩過街老鼠啊！我哋分享有好多宗法喺街上碰到會打招呼問候嘅，佢就講嗰啲嘢咩老鼠啊！我哋過街老鼠，我揾佢阿媽屙薯鼠嗰度，揾佢阿媽屙薯鼠，過街老鼠啊！你佢叫媽揾你阿媽屙薯鼠。我唔使講到。行得正企正咩過街老鼠？知唔知咩叫過街老鼠啊？你哋呢啲卑鄙小人就係過街老鼠啊！乞人憎啊！佢哋。唔敢見光嗰啲就係都唔敢見光嘅。嗰次咧，乜嘢揾嘢遮住個頭，一影個相我掟雙走，嗰啲正式國家老鼠啊！賣國賊漢奸賣國賊，一刻揾咗入中晒招。嗰啲仆街真係好似嗰啲人弱智加白痴咁咯。直情即係人哋食餐好嘅，又唔抵得，又唔抵得。人哋慳一啲嘅，又話窮，冇錢食唔起啦。係啦，佢老母臭貨。嗰啲就係你個丁偉西教你嚟嘅啦，你跟佢有撚用咩？跟佢啲啫，咁嘅撚樣，一味踩我兩公婆，睇佢踩咗幾耐啊？呢個丁偉西。有啲衰黑粉又口街心歪，佢咁樣講啊！號碼有次留言啊，有一個之前嘅啦，佢話嗰啲黑粉其實佢講人哋嘅，冇講佢黑粉嘅話，人哋話你食唔起，你就去食得好好，你咁樣係唔啱嘅喎，佢咁樣。我都唔知有冇福氣。我咧。我老公都幾廿歲咁大年紀，我咪盡嘅能力，我可以即係照顧到佢咁樣，咪咁樣咯，有咩啫？係啦，食又食得幾多啫？係咪啊？你老母臭貨關你撚事啊！又話人哋話你食唔起，你就偏偏係食好啲，咁樣唔啱嘅喎，咁樣我幾。佢老母隻臭貨就唔啱，生嗰啲死人黑。民生無契有咩唔啱啊？佢老母隻臭貨就唔啱。供應我老公，我係有呢啲係只係得可以食嘢呢個能力，咁點啊？佢老母隻臭貨生咗佢哋嗰啲黑粉出嚟。即係好似你哋咁啊，有錢唔食，留做乜嘢啊？留大落棺材。你捨撚得食啊佢啊！收嗰啲。我相信你哋一人買得起呢啲食，一人買得起好多嘢食啊！你哋捨唔捨得？唔捨得買啊！自費你哋1蚊打幾10個卡嚟使咧啊！見老妹死黑粉，睇住啊！今日行咗雷啦，小心啲啊！嗰雷劈你又唔家產啊！我哋民生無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買有時係咪買好啲餸菜俾我老公食？我見佢年紀咁大，我都係樂意即係俾佢食好啲，俾佢嚼得暖食好啲咁解先係嘛？我老婆成日叫我買衫買褲，我唔使。又話我咩死撐，又乜，哎呀！我從來都唔會諗呢啲嘢㗎嘛。撐佢老母隻臭西，撐。我就算借錢我都係要食豐富嘅，要善待自己嘅。你自己都唔善待，都唔捨得，你點樣捨得俾人咧？即係咁簡單，係咪啊？你自己都唔善待，你點有能力去愛別人咧？係咪啊？你要首先要識得好好愛自己先啊嘛！佢下一代都唔愛啊！佢啊教埋衰下一代啊，遲早啊累死佢自己嗰啲下一代啊！人一世物一世，係咪？趁有牙嘅時候就食咯，咁點啊？唔通等甩牙冇晒牙先食啊？佢啲冇㗎啦，佢啲咁啊，你黑粉入做話齋陰質事多，佢啲牙未甩，佢已經報咗到㗎啦，佢嗰處。啲牙未甩幾報到㗎啦，冇得食。佢又話我哋咩？今朝早餐去飲個早茶，佢又有人留言喎。佢又話我哋日日做咩喺高級酒店場所食嘢，佢呢就咩兩公婆
先揾呢5萬蚊一個月，都仲係要食2餸飯嘅咁樣。啊，咁冇計啊！你哋唔捨得食㗎。唔捨得食啊嘛。係啊，如果有5萬蚊一個月俾我開支都好好使㗎。係啦。啊，我仲有好多草添啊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你5萬蚊都話唔捨得食2餸飯，你咪自己攞嚟嘅。你唔好俾人笑啦。我都話你聽，你唔識善待自己，亦都唔識善待別人。你一個人要識善待自己，先識得善待別人、愛別人嘛，知唔知啊？呢啲死黑品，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。佢講嗰啲説話係諷刺我哋嘅。我知佢啊。佢仲話咩？佢兩公婆嚇揾一個月加埋5萬蚊，仲要食2餸飯，仲寫住一個咩咁樣？咁樣真係邪不能勝正啊！咁樣講嘢嘅。佢阿媽。諷刺我哋嘅。佢阿媽就我依家不妨又教識你啦。係啦。你揾到5萬蚊一個月一個家庭收入，你竟然你都唔識理財。如果俾我理財啊，我食得好，着得好，而且仲有好多剩添啦。識唔識理財啊？我都話咗你啦，你都唔識善待自己你揾5萬蚊，你都要食2餸飯，有咩計啊？自己攞嚟嘅咯，係咪啊？講出嚟都笑死人。帶嗰啲錢落棺材啊，唔通2餸飯。係啊。點解整下咁唔捨得食啊？就食1餸飯啫佢。佢哋真係好可憐啊！我覺得佢哋可憐啦，直情。